而家嚟到大石鼓山莊食乳豬啊！有啲乳豬喺裏面烤緊嘅，真係太想烤乳豬啦！呢度燒烤咧就好出名嘅，薑蓉雞話158，陳皮鴨138，燒雞800蚊隻啫，豬頸肉魚價38蚊，燒排骨都靚，燒番薯啊5蚊，話蝦醬通佢話好正啊！黃金豆腐啊，其實黃金豆腐咧喺啲即係玉子豆腐啦，最普通都30零蚊個菜啫。啊，小食都好多啲薄餅啊、飛餅啲都20幾蚊啫，都係價錢都普通，都好實惠嘅。係乳豬就相對就貴啲，490幾蚊啫。呢個豆腐咧叫黃金豆腐咧，佢即係唔係普通豆腐啊？加蛋落去整嗰隻，蛋整啊！即係買得咁貴咧，幾咁靚？呢隻乳豬全體啊！我哋今日嚟叫食乳豬，490幾蚊。價錢我覺得偏貴，嚟啊！開餐嚇，即燒啊！哇，用手嚟好啲啊！佢連骨都俾埋一齊咧，咁4斤重㗎呢隻，都即燒，佢用炭爐啫喎，用手嚟先熟啊，係嘛？整啲醬，跟啲醬咧就黐啲白砂糖咁樣食咧，咁咧就好味。啱啱燒出嚟啊！啲皮一定可以條片卜脆。食完飯就睇咗張帳單咧，其實其他菜都平嘅，咁咧乳豬就498蚊隻，都相對都貴嘅，可以點講？即係以我哋消費嘅觀點，就應該都算偏高少少啦。咁400蚊就 OK 嘅，咁跟住咧總共消費就628，都算稍為偏高嘅。好啦，今日用餐完成，影影呢個大石鼓山莊周圍嘅環境啦。佢就應該喺鬧市之中嘅小山坡上面嚟嘅。咁啊，你就下面就望到啲民居住宅㗎啦。咁就主要有個大廳啦。有幾間細房咁樣，哇，都搭成。咁出邊咧都有個艇咁樣，可以擺到2張台。個廚房就喺呢度主要睇廚房啦。烤牆嗰啲咁樣，烤雞、烤排骨啊嗰啲就好應該好出名啦。啊，啱啱就喺一個小山丘上面啦。咁出嚟呢度都有個空地咧，可以停下車咁。頭先都有1、2架澳車、港車都識上嚟食嘅。咁呢度咧，呢度就係背面就係啲高層嘅市中心區嚟嘅，鬧市中一個山坡嚟嘅。